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嚟到大窩口地鐵站 B 出口，咁就去城門谷花園，大約行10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國數路嘅牌呢，就直入去，跟住行到入去呢，都已經有一棵樹嘅花，好靚啊！咁見到呢個城門谷個牌嘅指示，直行上去，跟住呢，見到關門口村過咗條馬路啦，跟住轉右左手邊行呢條斜路直上，跟住見呢條天橋再直嘅行，呢個旋轉天橋唔好上去，都係直行，跟住過去對面馬路，呢度係泳池入口。我哋到咗城門谷花園入口啦，入到去呢已經係好靚噶啦。公園呢係分為北園啦同埋南園。呢度呢就係玫瑰園，入邊呢就有好多玫瑰花，開得好靚。咁我哋呢陣間呢行入去呢，仲有荷花池啊，入邊啲荷花都係開得好靚，好大朵噶。咁我哋呢就由呢度行入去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地圖，裏邊呢係有花園啦、魚塘、遊樂場、有足球場啦、籃球場、長者健體園。仲有呢係石春路啦、兒童遊樂場，同埋有風車屋啦、歐洲小屋、任你打卡等等。呢度係噴霧水景，不過今日呢，佢冇開噴霧。我哋到咗小型人工瀑布，呢個牌係介紹4季不同嘅花。呢度就係長者健身園地啦。呢個公園嘅洗手間呢嘅顏色呢都好靚啊，去都去得舒暢啊。
我哋咧上呢一條樓梯咧，就去睇呢個荷花池。呢個公園呢，都好多景點呢，俾你呢喺度慢慢打卡。呢個位置打卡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噴水池嘅環境都唔錯啊！我哋由呢條樓梯落去，就係去到荷花池。呢度呢啲荷花呢，又多又靚。呢一朵荷花開到好大朵啊！呢度係公園辦事處。呢個歐洲小屋場景呢，好正啊！喺呢度打卡呢，真係非常之靚。呢度係呢風車屋嘅打卡地點。
呢度係魚塘，有好多錦鯉啊！呢度。呢個池塘呢，有隻白腹秧雞喺度徘徊揾嘢食，來回飛來飛去。初頭我哋都唔知佢飛嚟飛去做乜嘢嘅，咁跟住用長鏡相機先拍到佢呢係擔住嚿嘢食，係飛返過去對面。我諗佢對面應該係有一竇呢 BB， 佢應該呢幾日生咗個 BB 啊，咁所以佢成日喺來回飛嚟飛去，就係呢個草叢入邊啦。穗萁呢個穗花棋盤腳係啦，咁其實你上網 search 下咧，佢夜晚會發湯嘅。你呢有幾個？我哋又等呢幾個啊，應該呢個已經開啦，根本係要等到黑晒。係啊，花期係7點至9點。咁我哋咧本來已經出咗個公園噶啦，咁見到佢兩個姐姐咧就行入去，咁問佢入去裏邊影啲咩相啦，跟住佢話影呢個穗花棋盤腳。但係要到晚上7點至9點先會開啦，咁當時已經6點9啦，實在太夜啦，咁我哋都唔等啦，希望下次可以睇到啦。而家慢慢欣賞啲花同埋雀仔啊！呢隻相思呢，佢匿埋喺一棵樹入邊，好難先影到。城門谷公園真係好大好靚，大家都不妨去參觀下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